你做咩變晒藍色啊？隻色唔襯你啊！諗下夏天嘅嘢啦，有蜜蜂，好熱嘅沙，有杯凍飲攞喺手。喂，咪住，唔係凍飲啊，係手至啱啊！你要幫手啊，唔使驚啊，朋友。雪條啊！每一個有對尖尖木手、得意嘅雪人都一樣會咁做啦。而且係你哋救咗我先噶嘛。我哋再去多次咯，正話嘅旅程幾刺激啊！我好想快啲再去多次啊！但係今次咧，唔好再俾你個屁屁走咗去咯。哇！今日係我呢一世最開心嘅一日啦！講得啱啊！諗下，我哋啱啱先開始喺魔法故事書裏面探險啫。